街食咗啲白飯魚啊，好鬼新鮮啊！你買一堆餸翻屋企之前，即係可能見到好多嘢都好新鮮，然後好想買，但係然後可能你發現今日其實屋企冇乜人翻嚟食喎，咁我點會叫嘅啫？咁你就唔買啦。唔係唔會買咁多咯。即係可能呢度買啲啲，嗰度買啲啲，都全部都要食晒，係咪咁啊？係啊。咁啊，而家又再我擺鹽，擺生粉，擺小胡椒粉。點解要擺少生粉？因為佢出水啊！你唔擺生粉，你煎嗰個蛋唔夠，即係唔夠滑就唔夠硬淨啊！係。我哋擺咗少生粉，擺少鹽、小胡椒粉撈咗佢啫。Give me another egg, please. 大家問，咁可唔可以請可怡做嘉賓啊？可以，佢食咯嚟。我擺啲咁多烏粉，佢 OK 㗎。好味啊！我哋而家咁撈咗佢啲白飯魚，哇！火太好味了。幾好。係。讀書如果聽書咧，唔使溫書溫得咁緊要嘅。係啊。讀書肯留心聽咧，你慳好多。你記得咁樣教啲細路。係。都係嘅。慳好多功夫嘅。要煎燶個蛋啊！你再唔我，差唔多。好彩。唉，阿姐順德啊，可嘅嘛，順德啊，可玩嘅嘛。後面啲工作人員都已經笑到咧。啲 teacher 叫老書，啊老書，邊個講啊？順德咯。係咩？老書啊？老書，我冇講過詩字啊嘛。係啊，啲老師咪好嬲咯。老書，係啊，老書。咁唔會嬲啊！佢自己都每一個人嗰個，我識你老書啊。